家好。首先多謝大家嚟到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最近大家邊個過去嗰3年有參觀過示範單位？有喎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如果我哋搬入去呢個名著入邊嘅其中一個單位，咁嘅裝修咁都好好咯。雖然我哋唔係住先多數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咁但係咧，個個都中意住新樓咯，嗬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大部分時間如果要裝修啲屋啊，或者搬寫字樓咧，都係簡單嘅事嘅，係需要 manage 嘅，而且係好煩嘅。咁好多人咧都係有呢個好痛苦嘅經驗嘅，就係呢個過程去搬屋啊、搬廠啊、搬寫字樓啊，同埋裝修自己間新屋，係咪？大部分都有咁嘅經驗啦。咁咧，其實點解我哋好多時都係好中意住新屋，但新屋帶俾我哋好多煩惱咧？咁咧有幾方面嘅。好似我哋裝修咧，就可能啲嘢間屋啊，或者喺度裝修個情況咧，唔能夠自啲房間唔能夠準時交貨。咁啊影響我哋搬屋嘅 schedule 啊，影響我哋好多嘢啦。呢個好 common 嘅經驗啦，有都幾煩嘅嘢。第二咧，就係呢個，當你見到間屋同你開頭想像嘅好美麗嘅示範單位嘅模樣咧，係唔一樣嘅。諗住係咁樣嘅。咁起傾嗰陣時咧，咁樣嘅，呢個其實都好襟民嘅喎。啊，好啦，咁啊第三咧，就係、好多時咧做下發覺，咦點解又 over budget 嘅？咦點解預咗30萬裝修，搞掂咗40萬、50萬，好似都未夠咁樣咧？咁咧呢個又係好襟民嘅經驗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咁我要同大家玩一個遊戲，要考下大家一個觀察力。如果你呢個觀察力過關咧，你可以繼續睇落。呢個咩遊戲咧？唔好啦，我用啊，有少少好似魔術咁樣。嗱，我一攝一張紙落去，我一攝落去咧，就係、第10個 page 嚟嘅，睇住。咁我想問大家先，而家問咯，你哋嗰個觀察能力先。我頭先呢個攝入去用咗幾多動作咧？幾多個？我隻手做咗幾多動作？3個。啊啱，好啦。咁我開估咯，我而家睇下我做咗咩出嚟。我 sorry page 54，咁唔係 page 10，唔係第1頁喎。咁咧唔好意思，咁我做咗。咁樣小心飛聽啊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，我頭先個動作，我用咗幾多個動作去將呢張